Hello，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灣區大師阿莊。嗱，咁咧就接到發展商嘅嗰個通知咧，佳景康城3期呢邊咧有啲現貨嘅示範單位，咁咧就114平同埋119平嘅3房同4房，而且佢賣緊呢啲清貨價咧，就全屋家私電器咧都送晒，咁啊17000幾起，總價咧就唔到200萬就有3房啦。咁啊，而家嚟到現場，咁啊俾大家睇下我哋3期嘅園林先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我哋3期嘅園林，咁佢嗰個賣緊嘅單位咧，示範單位咧就喺呢個4座。咁大家入嚟見到呢個咧就係佢大堂嘅位置嚇。咁佢大堂咧做得都幾靚嘅。咁呢邊咧就有啲休閒休息嘅地方，即係平時俾老人家啊或者細路仔啊，特別好似而家今日咁樣落雨天咧，出唔到去玩咧，你就可以喺下邊呢邊吹下風啊，喺度坐下 hea 下咁樣。呢邊亦都有嘅。佢呢個公共位置咧就做得幾好嘅，佢嗰個1樓大堂咧公共位咧好闊落，咁啊呢啲咧就係我哋嘅嗰個信箱嘅位置。咁呢度咧行落去咧就可以落到負1層嘅，即係停車場嗰層啊。其實幾好嘅，佳景康城呢啲每一座佢樓下有咁多嘅公共空間，就算落雨都好咧，細路仔都喺樓下玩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大堂啦，我哋呢邊咧係拍卡同埋人面識別嘅。佢大堂咧亦都係好光亮，好似酒店咁樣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即刻上去現場睇睇個單位先。今日介紹呢套單位咧，就專門適合咧就懶人包設計嘅，因為呢套單位咧全屋家私電器咧都帶晒嘅。好，跟住個鏡頭咧一齊睇睇。咁而家呢度咧就係位於7樓嘅位置嚇。咁望出去咧呢邊咧就望到馬路邊同埋我哋一個駕校，同埋下邊有一個垂釣場。咁啊呢套單位嘅話咧就係全部家私電器都係贈送晒，因為之前係示範單位嚟嘅。咁啊而家就發展商全部送南北對流嘅雙露台。嗱，咁而家呢邊咧就我哋廚房嘅生活露台，呢個露台咧非常之長嘅，你用嚟晾晾衫或者擺雜物都 OK。咁啊望到嗰個園林同埋別墅景，呢度咧就係佳景康城嘅3期，咁啊第4座嘅示範單位7樓下。咁啊呢套單位咧就190幾萬咧就可以攞低噶啦。咁啊呢度嘅話咧，廚房呢度全部都係贈送嘅。咁佢廚房空間咧亦都好大嘅。我哋呢邊係一個3房設計，咁佢咧依家咧發展商咧就清尾貨啦。咁啊17000幾嘅單價啦，即係唔算話特別平，又唔算話特別貴咁樣啦。因為佢全部嘢都幫你整好晒啊嘛。你而家見到嘅都係啦。咁嘅話，呢啲係現樓，唔需要等。3間房，2個廁所，特別係佢主人房呢個位置咧，佢有個衣帽間咧，就整得非常之好嘅。呢套單位咧就係即買即入住噶啦。咁啊，中意嘅朋友咧可以問我攞詳細資料。咁除咗3房之外咧，仲有一個4房嘅。咁4房咧，佢點樣做咧？嗱，一入嚟呢個空間啦。咁呢度咧，到時可以間玻璃房嘅，咁呢個空間係贈送嘅。我哋呢套咧就係119平方，比啱先嗰個咧就大咗5個平方。咁佢廚房亦都係一樣嘅，呢啲電器啊全部都送晒。不過呢個單位嘅廚房嘅生活露台咧就會比較細啲，就唔夠啱先嗰個114平嘅大。咁呢度嘅話咧就係4間房嚇，向南嘅望花園。嗱，而家呢啲咧都係贈送俾你嘅。呢套單位咧，佢價錢咧大約207萬。咁當然咧，你話有冇價錢講咧？咁肯定係有嘅。咁啊呢個咧，你就需要嚟到現場。咁阿莊咧，我就會同你去睇。如果你睇完覺得 OK 咧，咁啊我都會幫你去同發展商嗰度傾嘅。咁佢就望住我哋嘅園林。呢個園林咧係用3000萬打造嘅園林啊。咁啊佳景康城嘅園林咧都係整得非常之出色嘅。同埋咧，佢嘅入住率咧亦都係比較高嘅。咁啊呢幾期咧就係嗰啲樓王單位大積嘅1400同埋1600尺嘅，咁啊仲未收樓，仲有得賣緊嘅。嗰邊咧就賣緊比較貴，18000到2萬。而家呢邊咧就清貨17000幾。我哋再嚟睇下個房間先。呢度咧生活都好便利㗎，山姆咧就喺附近10分鐘到咧就去到山姆。咁我哋去翻環宇城啊、華發商都啊都係非常之近嘅。呢間房咧就暗翻少少嘅，因為佢對出嚟呢邊咧係望住對面個單位嘅，所以咧呢個單位房間都有少少暗。
呢邊係4間房加埋門口嗰間。咁啊，主人房咧就比較大啦，做3面落床。不過咧，其實我覺得咧就頭先嗰個114嗰個主人房咧，反而佢嗰個衣帽間仲會大啲嘅。嗱，呢啲咧就最後3期嘅現樓單位啦。如果你哋睇4期咧，4期咧就要27年年底先收樓，所以話咧，中意現樓嘅朋友咧，呢幾套單位咧就唔好錯過，係嘛？咁佢做示範單位啊，包括佢呢啲裝修啊，都 keep 得幾靚嘅。係咯，如果你關注緊我哋呢邊坦洲嘅佳景康城嘅話咧，呢幾套單位咧，你要過嚟睇睇啦，睇下係咪真係啱你嘅先。好啦，我係阿莊，下期再見。